個師傅就問：咦，今日嚟想見識啲乜嘢？OK，跟住我話：咦，聽講神功係刀斬唔入嘅喎，咁係真定假咧？跟住佢淨指翻就啦，撳你出嚟試一試啦。既然你問到啦，咁當時就得一位佢哋嘅師兄喺度啦。咁我都係第一次見佢啫。佢喺度寫緊符，咁呢啲符就一間你食㗎啦。但係我見佢當時佢係傷風嘅，一條鼻涕咁喺度寫符，一間你轉頭呢條符你要化翻嚟俾我食。今日我哋繼續有林天武師傅啦，跟住仲有我阿奕啦，同埋 Natalie。Hello。今日我哋係講成師隨筆嘅神功篇係嘛？咁不如講下我初入門嗰陣時啦，成個經歷啦 ，OK。咁啊，因為始終神功呢樣嘢咧就幾虛無嘅。我當日接觸嘅話咧，都係唔係咁信嘅。好啦，由邊位介紹我咧？小弟當時咧就學拳先嘅。咁當時帶我入神功門嘅話咧，就我當時學拳個師傅。咁佢就喺澳門做嗰啲賭場入邊嗰啲鬥賊啦。咁佢就所以佢又學拳，亦都學神功，要嚟傍下身啊咁啦。當時咧就帶我去佢嘅師傅嗰度，咁就去睇下跟佢學神功呢樣嘢。咁喺佢嚟計咧就降咗龜噶啦，因為本來我師傅，到尾就變為我師兄。OK，咁就嗰個地方咧喺澳門叫天神巷啊。如果係屬澳門嘅朋友，應該可以知道天神巷喺邊。係真係叫呢個名啊！係真係叫天神巷。咁阿 Q 博士嘅呢件事。咁我當時我覺得以為天神巷喎，學神功應該都靈驗啲啦。咁點知一入到去嘅話咧，其實佢一個乜都冇嘅一個地鋪啦。佢冇嘢嘅原因咧，因為係喺初15拜神嗰陣時咧，啲要多弟子可以聚集嘅地方。OK，所以佢唔會有太多雜物擺喺度嘅。咁當時去到嘅話咧，就入到去就得一個師傅啦。當時嘅師傅就係一個30-40歲嘅一位男士啦。咁肥肥地嘅，見到佢都係少少偏偏地嘅人啦。OK，係咯，你成件事嗱，你又學即係嗰啲中式拳，跟住又學埋神功咁嗰啲黑社會偏見。係啊，咁當時嗰個風氣啲人都係咁噶啦，因為當時真係就未係咁文明嘅。但係盛唔盛行嘅咧？神功呢啲喺澳門，其實香港同澳門係相當近似嘅。嗰陣時都仲係刀刀劍劍啊，又古惑仔啊，咁通常都仲係咁噶啦。OK，警察啊、公務員都仲係貪污嘅時間，咁所以嗰個時代係真係會係啲人會係盡量揾啲嘢去補啊，即係傍下身啊，真係保命啊，真正保命傍身。係啦，係真係會咁做嘅。OK，佢係點？其實我當時我唔係太介意啊，我諗住去睇嘢嘅啫。OK，我同埋2個朋友一齊過去，咁計埋我當時嘅師傅咧，就係喺我哋嚟嘅4個人啦，咁加埋就個神功師傅就5個人喺入邊嘅。入到去當時係淨個太空嘅，就乜人都冇咁。入到去就淨係見到個神壇啦，咁個神壇咧就乜都見唔到，淨係一個大嘅一個師公嘅畫像啦。即係所謂師公嘅話，當時係一個道士型嘅一個畫像咁喺度啦。咁就個神壇後邊咧就係一個廁所啊，跟住一個後門出去後邊嘅啦。係啦，咁基本上就周邊嘅家私就乜都冇嘅，就係但係一個叫乾淨企理嘅地方。係間館亦都唔係成立得太耐啦，咁所以亦都冇咩煙燻到昏昏黃黃啊咁嘅。咁你覺得係一個幾舒服嘅地方？即係乾乾淨淨，雖然冇乜嘢。個師傅就問：咦，今日嚟想見識啲乜嘢？OK，咁啊見佢係幾有信心嘅一個人。咁我當時就喺我哋3個朋友之中咧，我都係叫最多口嘅一個噶啦。咁跟住我就當時就話想睇下神功係咪真係有咯。OK，有啲 challenge 喎，所以因為當時冇講嘢，唔會收息嘅，即係冇呢個概念嘅。係冇，真係僆，都仲係僆仔。嗰陣時我都係10零歲啊嘛。OK，咁啊，淨係話佢話咁點見識俾你睇啊？跟住我話：咦，聽講神功係刀斬唔入嘅喎，咁係真定假咧？咁啊，講完呢句咧，跟住啊。佢直情就話嗱，唔好信人講，自己親身試一試。咁跟住我就試一試啫，唔係叫我試啊，係咪？跟住佢淨指翻就啦，咁你出嚟試一試啦。既然你問到啦，咁其實當時有少少後悔嘅。佢一講完之後，咁我把刀如果真咁點啊？我去試，我都諗住問係你去試俾我睇啫。OK，係咯，係斬。而家嘅意思係佢叫你出去斬你喎。係啦，我冇諗住係叫我試嘅。咁跟住，但係嗰陣時僆仔唔衰得，咁佢叫得嘅話咧，你焗住就行出去啦。咁啊，當時
好多時就聽翻啲人講神功嘅經驗咧，就話喂，把刀假嘅，做媒嘅，呃人嘅 OK， 刀點會斬唔入人啦 OK。咁當時呢個概念係幾根深蒂固嘅。咁所以我當時咧就望一望，你係用刀呢把刀係喺邊度攞出嚟咧？嗱，佢當時係攞把菜刀出嚟嘅，亦都唔係西瓜刀，係一把菜刀。我哋平時會煮餸嘅菜刀，不過係新嘅。咁佢呢把刀咧就擺咗喺壇嘅後邊啦。我好記得擺喺嗰個香爐嘅側邊嘅 OK。佢真係攞把刀俾我睇一睇，佢話嗱，你睇下把刀真定假先。咁我當然淨係睇嘅啫，但係感覺到成把刀係重嘅。即係一把金屬刀嚟嘅，有冇做蠱惑？當然唔知啊，當時一定唔知嘅。跟住佢就話嗱，既然係咁嘅話，你如果係真嘅話，你不如頂下三刀，睇下啲法得唔得？咁當時咧，佢係頂三刀，一刀你都會驚啦。正常人聽佢咁講，咁跟住，但係當時你已經叫騎虎難下噶啦。咁佢就話嗱，你記住4個字：心雄膽壯。即係點啊？記住就得噶啦。即係一個口裏喺個心裏面要唔需要驚。咁嗱，跟住我話咁唔需要驚，咁佢做咩？佢頂刀。嗱，佢用個頂咧係有一個意會嘅，就係話嗱，如果你心雄唔夠心雄膽壯嘅話，把刀劈埋你會縮噶嘛。佢就叫你記住唔好縮，你頂翻轉頭，明唔明啊？哇！呢個咩概念？咁所以心雄膽壯就係咁嘅意思啦。OK。咁所以佢係叫頂刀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明白咗佢意思啦。但係嗰陣時真係得個騎虎難下，咪照做咯。個壇入邊咧係冇任何字嘅，咁係一個施工像嚟嘅啫。個施工像係一個畫像嚟嘅。嗱，佢當時佢就話嗱，你望住施工對眼，嗱講都即係你當搞 get 啦。當時個施工像咧唔係同我正面望嘅，佢係側側地去望我右邊嘅。咁我當時就我望住施工對眼，施工唔係望住我大佬，咁得定唔得咧 ？OK，咁其實嗰陣時咧就係幾尷尬，諗起呢個局面都幾尷尬。但係你焗住淨係望住佢眼嗰個方向啦，跟住佢就一講完，跟住佢就攞法咁係一個劍指咁係過埋嚟，跟住佢就一個箭步飆埋嚟，跟住劈咗我三刀啦。咁嗰三刀劈喺邊咧？喺個肚腩個位置 OK。咁其實佢都相當快嘅。咁我當時嘅感覺咧就係，咦，有一把好利嘅嘢接觸個身體幾下，感覺係相當利嘅。但係如果感覺相當利，你係咁跟住佢係迅雷不及掩耳就斬咗噶啦。係啊，斬咗噶啦，已經係好快咁斬咗。咁你即時係點啊？你差不多1秒斬3刀噶啦。咁你望一望自己有冇事喎？當時係唔敢喐啊，因為當時你感覺係利啊，係咪真係開咗咧？會唔會爆咗？你會感覺係咪真係開咗？會唔會覺得痛啊？咁跟住我唯獨咧就係望翻個師傅嘅表情，個師傅表情係冇異樣嘅，咁即係冇突發事發生。跟住佢又話，佢當時佢話嗱，冇事啦，拜三拜。咁啊，當時咪拜三拜咯，拜完三拜跟住望一望，真係冇任何嘅爆裂。OK。咁但係佢哋當時跟住佢又話嗱，記住唔好用手摸，因為其實你個表皮係有機會開咗少少嘅。OK。如果你摸嘅話咧，就有機會就破壞佢做個傷口嘅。如果你唔摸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就第日你會冇事噶啦。咁當時因為第一次俾人去過刀嘅話咧，就真係望住有3條紅色嘅痕嘅，但係冇任何嘅血流出嚟嘅。OK。咁但係你譬如你試完佢都冇爆到，你有冇即刻 check 一 check 把刀究竟堅定流咧？已經唔使 check 噶啦，好肯定嘅。因為太利啊把刀，你感覺佢太利啊。咁咪好奇怪咯！你其實係 feel 到佢係利，理論上應該入晒噶咯喎。因為太過，如果你去車把刀太過挑釁。明白。咁所以你唔會做嗰個場合唔容許你做呢樣嘢。同埋我真係感受到把刀係利啊嘛。如果你覺得喂感受到把刀係鈍嘅，咁你知道咦把刀可能有蠱惑喎。OK，我未必信啦。但係嗰個利咧，你會見到事後你睇翻個傷口個表面咧係開咗少少嘅，即係有條紅痕咁樣。係但係就冇破壞到，即係佢冇斬到入去嘅。OK，但係以佢當時嘅力咧係可以斬入去嘅。因為你感受到佢冇係慳力嘅，係真係一個箭步飆埋嚟，佢順勢就咁連續幾刀入埋嚟。OK，咁啊好啦，咁跟住佢就話，佢問翻我咁真定假？咁佢當時好尷尬，就覺得真嘅，少少口話真。OK，佢當時佢就以為我哋直情係嚟過教嘅。即係入門，係入門嘅，因為佢有個規矩咧，入門咧就起碼3個、6個、9個嘅。OK，咁到最尾咧，其實我2個朋友咧就覺得以為危險喎。OK，即係見你俾人劈完之後就覺得佢覺得係真係危險嘅。咁當時個師傅就問點樣？
跟住你已經成件事就焗住去噶啦。咁佢就話係啦，我都想學啦。OK。咁其實當時係好奇兼夾想學嘅。咁跟住呢個係人生第一次就真正去所謂接觸神功啦。咁跟住就叫第二日嚟啦。咁跟住開始過教咯。OK。嗱，成件事就咁樣開始噶啦。咁第一次就由佢過法啦。到過完教之後咧，就自己去用個法門去頂刀啊。嗱，呢次先至驚。又嚟。嗱，呢次先至驚，呢次咧就係佢哋係需要一條咒嘅，佢過完法俾你咧，佢需要你自己念條咒，念條咒之後咧，個法力就會存在喺你身上邊，跟住頂刀就唔會入噶啦。嗱，我數一數，嗱，18個字嗰條咒，咁長啫。當時佢就話，佢就俾你念，念完之後嗰條咒係要燒嘅。即係冇時間俾你記喎。係啦，佢俾時間你記，你記熟之後咧就燒咗一條咒，你唔會再喺你面前出現啦。即係其實記性唔好唔得噶喎。當時就真係驚記唔到嘅，因為我記唔到，你把刀都會照斬落嚟噶嘛。OK，因為過完教都係要試刀噶啦。OK，咁當時就係最驚就反而係嗰段時間。第一就係我記唔記得晒咧？你寫俾我啲嘢啱唔啱咧？OK，同埋真係咪有法力咧？第一次就完全係由你係俾嘢我噶嘛，今次係由自己再出嚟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練完之後啦，就真係再頂刀啦。跟住頂完嗰3刀之後係亦都冇事嘅。咁你相信應該就係得啦。跟住我有嘗試再睇一睇把刀嘅。當時我一直急就等我去敬下神啦，攞把刀。OK，跟住佢俾咗把刀我嘅。咁當時把刀我就咁立一立。真刀嚟嘅，真刀嚟嘅，唔係假嘅。OK，亦都係，亦仍然係嗰把刀。咁跟住過完教之後咧，就頂完刀咧，就佢又傳授啲所謂啲花字啊。咁啲花字嚟做乜咧？話令到你係水同油可以溝埋嘅。呢個有咩用咧？好啦，嗱，水同油溝埋咧，就咁聽咧，其實有乜用咧？水同油應該溝唔埋噶嘛。咁水同油溝埋之後咧，原來喺舊時嚟嘅，佢話舊時啲人有機會俾火燒親咧，你就當湯火膏咁用嘅。有冇驗證過咧？咁你冇，呢個反而冇。如果真係俾火燒，我都即係用湯火膏。我買湯火膏啦。但係嗱，我真係有翻去溝嘅。咁當時咧，我記得係冬天嚟嘅。溝完之後咧。真係自己揾啲一半水一半油變成一碗嘅咁溝埋嗰就倒落去咧，你完全見到咧係溝唔埋嘅嘢嚟嘅。咁後尾寫咗花字之後咧，就喺我見到喺大約5分鐘之內咧，兩樣嘢就開始融合咗啦。嗱，融合咗之後咧，佢成為似咩咧？似豬油啊！哦，即係豬油凍咗。係啦，豬油。跟住咧，第二朝我再去望呢碗嘢咧，佢仍然溝埋咗嘅，佢係似瓊咗豬油啦。OK。咁所以咧，你話係咪真係能夠水同油係融合咧？喺呢度我冇得唔信，我見到實在係咁，因為我已經隔咗一晚嘅。呢個係你講唔講得？你嗰陣時入咗呢個門派係咩門派嘅咧？係六壬嘅，六壬先師個門下啦。咁原來有分有3個門派嘅。咁喺香港最多人就玩福英館啦。咁當時我嗰派就叫風火院嘅。咁仲有一個叫群英館，我記得就係咁多啦。OK，咁風火院咧就係話我哋行法咧唔需要用劍指嘅，用對眼咧就可以去寫某啲字出嚟噶啦，咁就係能夠行到法噶啦。咁成日當時佢提我，千祈唔好喺人哋身上面寫個病字啊。咁如果你寫個病字嘅話咧，佢有機會會病嘅。OK。跟住我心諗你真定假？但我呢個好有啲好奇就係隻眼真係要喺度碌個病字出嚟。係你真係當隻眼咁喺佢身上面寫個病字。咁所以個施工像咧當時係突眼嘅。咁而家風火院咧個火字就會調翻轉啦。OK。嗱，咁呢啲就我冇真係再去研究啦。咁再冇理係點啦。咁跟住就有啲花字係止血啊，同埋就有啲花字佢話叫呢個叫祖師陣啊，要嚟驅邪。OK。如果有鬼怪嘅地方，你寫咗嘅話咧，就可以封住啊，咁佢埋嚟搞你唔到啊。OK，得個知字啦。咁點試佢得唔得咧？冇得試噶啦，你冇得試噶啦。OK，唯獨我咪試咗油嗰樣嘢咯，同埋頂個刀咯。OK，咁流血，跟住我都冇流血，點止血啫？唔係，我意思係，咁我學完可能唔係關佢唔俾我嗰個法我事，而係我嗰個行法嘅方式會唔會甩咗碌咁樣試？係啦，真係唔知嘅。咁當時佢就話嗱，其實你行法嘅話，或者係你就算用同唔用，你都要補充嘅。咁因為當時我喺香港噶啦嘛，我喺澳門度過教啦。講漏咗，佢仲有一個係可以化骨嘅，化骨係嘛？咁呢幾樣咧就最基本嘅啦。OK，好啦，咁期間佢話你過翻香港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揾你師伯。咁個師伯喺邊咧？喺深水埗嘅。
喺深水埗佢有個壇嘅，你上到去就話翻你喺呢度跟我嘅，咁跟住佢就可以喺嗰度飲法水噶啦。咁啊，通常初15咧就可以飲符水啦，去補充翻嘅功力啦。OK， 過咗嚟香港一段時間，咁都覺得以為都要有機會要識下啲人啊，同埋去加下啲法水啊咁咯。跟住上到嗰個地方，嗱嗰個地方咧就喺黃金商場附近嘅，嗱嗰度有好多唐樓嘅。咁當時就上到去咧就係嗰個唐樓嘅天台。嗱，到今日都係嘅，啲唐樓天台好多啲僭建嘅木屋嘅。嗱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僭建出嚟嘅一個鐵皮屋嚟嘅。嗱，上到去嘅話咧，就真係似周星馳入邊啲角色嘅。OK， 咁當時就得一位佢哋嘅師兄喺度啦。咁我都係見佢第一次見佢啫。咁佢當時個衣着咧就係着住一件嗰啲護衛員嘅一啲制服。保安嗰啲。係啦，保安制服，咁一件恤衫一條西褲，但係全部都係污糟版嘅。OK。咁當時咧，我見到佢喺度寫緊符，跟住佢就淨係同我傾偈嘅，有冇學寫符？我話冇啊，喺呢度學啦。到時咁呢啲符就一間你食噶啦。咁跟住我因為我知道需要食符嘅，但係我見佢當時佢係傷風啊，佢一路好似周星馳嗰啲片，即係流住鼻涕，一條鼻涕咁喺度寫符。咁當時我有啲擔心嘅，就係話：喂，你衛生真係污糟邋遢嘅咯，一間你轉頭呢條符你要化翻嚟俾我食嘅喎。OK， 咁當時你都冇辦法啦，你唔能夠第一次見面就叫人你抹乾淨啲鼻涕先再寫啊，大佬。嗰個你係你師傅個師兄嚟喎，你師叔嚟嘅大師兄。哇！即係你要尊敬佢喎。唔係，其實佢同我平輩嘅，佢同我平輩。明白。佢同我平輩，不過唔同師傅，佢跟佢嘅師傅。明。因為我叫佢嘅師傅就師伯啊嘛。即係所以你就叫佢師兄係。不過佢學得耐，係好資深噶啦。OK，明白。如果唔係唔會去打你嘅壇務。OK，係。咁跟住咧，陸續做跟住佢間館嘅師兄弟上嚟啦。你見到真係同周星馳嗰啲冇乜分別嘅。OK， 即係少少甩皮甩骨咁啦。到最尾有一班僆仔咧，就好似嗰陣時嗰個林子善咁咧。林子善即係3、5成群。係啦，初上嚟呱呱叫啊，哇哇 V 哇哇咁嘅。OK， 嗱兩班咁嘅人喺度。OK， 咁啊當然我就唔會出聲啦。後尾卒之咧就係喺拜神之前咧，就個師伯真係上嚟啦，去主持翻個壇務咯。OK， 咁跟住佢哋做佢嘅嘢啦，我喺度即係睇下嘢啊，咁都冇乜，都唔係太悶嘅。OK， 因為初接觸嘅同埋班人，同埋亦都冇嘢傾嘅，佢哋見到一班林子善咁樣哇哇叫啦。OK， 咁跟住咧就做到咁上下，請完神之後咧，跟住就開始食符噶啦。食符嗰陣時咧，食完符之後就開始得閒啦。得閒嘅話咧，就問下當時嘅師伯啦，就咦師伯頂刀我試過啦。咁跟住拖刀其實我哋得唔得咧？嗱當時係啦，因為真係好大疑問啊把刀。嗱我當你真嘅，當時其實因為我哋真係有煮飯噶嘛。咁煮飯嗰陣時好多時會剁豬肉餅嘅。咁因為你一剁豬肉餅嗰陣時，我想剁塊豬皮係唔入噶嘛？啲筋要拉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當時諗係咪因為咁樣，從而我冇斬唔入咧？但係拖嘅話，我會知塊豬皮都會甩嘅。OK， 咁所以我就有呢個問題，就問翻當時嗰個師伯。但係你試過一次嘅咯喎，你都係一個冇機心嘅小朋友。我問佢啫嘛。你梗係叫隔離啲同學問啦，係咪？冇同學啊，因為我得我自己個上去。咁我以為佢會表演啊，因為佢太多徒弟喺度。點解佢二話不説嗰度嗱？你喺嗰度，跟住佢指一指一堆嘢入邊，跟住你嗰度攞把刀出嚟，跟住嗰個係個雜物櫃嚟嘅。OK， 係個神台側邊一個雜物櫃。嗱，其實嗰個地方真係污糟邋遢嘅。OK， 跟住我行到埋去，跟住我見到好多雜物。佢嗱嗰度有把刀，跟住我一攞把刀出嚟，把刀生鏽嘅，因為太耐冇用。OK， 把刀係生晒鏽嘅。咁跟住，但係仍然你知把刀係利嘅。因為佢哋有磨啊，磨嘅地方咧就冇鏽嘅。OK， 但係嗱呢把刀完全你會知係真嘅刀嚟嘅。咁跟住佢叫我攞出嚟，跟住佢望住個壇，心雄膽壯啊，自己念咒啊。嗰陣時真係驚啦，有冇念錯咒咧？你會知佢準備嗱，我都係覺得佢係頂刀嘅啫。但係佢二話不説，念完咒之後，因為念完咒之後你要揼腳噶嘛，佢會知你完成咗啦。跟住一刀劈嚟之後。佢喺我心口開始去到個肚畫咗一個三角形啊！嗱，我哋叫符架嘅呢個。
有名㗎，有名嘅，一個畫咗個符架，OK。係。咁佢當時咧，佢係慢慢拖嘅，我心入邊淨講粗口，因為痛到講粗口，OK。佢一頂落嚟，佢係慢慢拖，佢一路拖落嚟，你自然覺得痛嘅，痛到你想講粗口。哇！個心講粗口會唔會搞即係衝突咗個心紅膽壯嘅咧？驚啦！你係，但係痛到你佢第一反應你係講粗口，真係堅痛嘅喎，堅痛嘅 OK。你自然覺得佢真係拖開你嘅 OK。哇！咁啊，成個三角形嗱，嗰度你有幾耐咧？我粗略估計30-40秒啦，即係佢特登去示範俾你睇嘅 OK。咁跟住拖完之後，佢係使唔使過埋頸？哇！即係喺頸度拖啊！我話信啦，我直話信啦 OK。咁跟住佢話3個有扣啦嗱，跟住即刻望翻自己，真係一啲血痕都冇。OK，即係其實呢件事係你嘗試咗俾把刀拖住嚟斬嗰個感覺，但係佢又真係冇入到嘅喎，乜嘢事都冇。哇！跟住佢淨話咁拜三拜，跟住擺翻把刀啦，咁咪擺一把刀，擺完把刀出嚟。跟住我頭先話有啲類似林子善嘅物體啊。佢啲僆仔佢喺入邊，佢咪用刀嘅，用 cutter 嘅 OK。嗰陣時 cutter 唔係咁盛行嘅，因為班僆仔仲讀緊書 cutter 就係啲僆仔做手工嗰陣時會帶啫 OK。咁所以佢哋就係用緊 cutter，跟住整 cutter 嘅。好啦，咁期間咧就係去到呢度，你都冇得唔信啦。咁但係再講啲花字嗰啲真定假咧？嗱，花字嘅話咧，止血到今日我當時就冇任何人試過流血。佢仲有一個止流鼻血嘅，但係流鼻血啲人唔會睬你咯。OK，咁跟住咧就係唯獨就化骨。化骨嗰陣時，我有個表妹，佢試過咧就係佢就試過俾啲魚骨，因為當時啲人食魚就冇咁驚錫。OK，咁好多時咧啲魚骨就真係拮住喺啲牙肉嗰度。OK，佢就係試過就係有條魚骨拮住喺度，佢幾日都搞唔掂。OK，跟住佢同我講：哇，千載難逢機會啦！我有條化骨嘅，試唔試 ？OK，跟住佢因為佢太唔舒服，佢我有得咪試下咯。咁跟住我真係寫咗嗰幾個字落去。嗱，其實而家都冇乜秘密㗎，嗰個真係叫做龍虎化骨。OK，咁寫完之後咧，嗱，其實我未知點用喎。當時師傅就話：係啊，寫完之後佢話含住咯，含住嗰啲水 OK。咁跟住我就寫咗半碗水，就寫完之後就叫佢含住嘅。含住之後咧，跟住佢話幾耐？我話等一陣咯。嗱，我記得就係當時係睇咗一陣電視之後，跟住問佢有定冇啊？跟住佢就開始吞咗啲水啦。跟住即刻話：咦，冇咗喎！嗱，我冇得唔信啦，因為佢又唔係啷口，又唔係剩。嗱，佢曾經啷過口嘅。可能真係咁巧衝翻出嚟啫，佢完全冇，咁所以係幾明顯真係化咗條骨嘅。OK，咁嗱，去到呢度我真係信啦。咁信完之後仲有其他嘢要試㗎。咁跟住咧，當時就身邊就好多啲咁嘅人，又話學神功啊，又學神打，有一個又話有開到眼啦。OK，咁啊嗰陣時就揾過佢去試一試咧，就係舊時啲公屋咧就係一個長走廊，喺後邊有一個位置咧就冇人到嘅。OK。即係嗰個樓梯尾嗰度，係樓梯尾嗰啲嚇，樓梯尾嗰啲後樓梯。係後樓梯係。咁當時我就想試下，就話驅鬼嗰個花字 OK。嗱，咁跟住佢就話睇到啊嘛，我就叫佢嗱，你留低喺屋，我而家就喺後邊寫呢個花字。你想驅鬼嘅花字係咪要揾隻鬼嘅咧？佢其實又唔係咁嘅。驅鬼嘅花字就係4直5橫。4直5橫，跟住加咗12圈喺度嘅。OK，嗱咁當時咧我就隔空就念完咒寫喺埲牆嗰度嘅。OK，係。好啦，咁呢個花字你上網都基本上我有機會揾到。OK，咁跟住我寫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就叫佢出嚟，我話：喂，嗱，你話睇到啊嘛？我頭先用法寫咗啲嘢喺度，你睇唔睇到？嗱，佢根本冇可能會知嘅。OK，跟住佢係睇到咩咧？佢當時佢話係見到你畫咗啲線咯，同埋畫咗啲圈咯。嗱，佢嘅答案係咁啦。OK，咁即係話佢完全係睇到我寫緊乜嘅。OK，呢個係咩法門咧？有冇名啊？即係嗰啲天眼通啲 friend 我唔知啊。即係睇穿佢淨係話佢睇到，我唔信佢睇到。咁我咪用翻佢嘅界限去試佢係就係定唔係咯？哇！咁如果係咁，咪睇骰盅都得咯，可能。唔係嗱，佢淨係睇到呢啲嘅啫。OK。即係佢會顯翻某啲即係係啦。咁啊嗱，變為咧咁由佢去證實翻，我當時係寫過啲乜嘅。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咁啊去埋呢度嗱，呢啲花字去埋呢度，我淨係試到咁多啫。OK。
好啦，咁到尾頭先都講啦，係識翻嗰班人都係玩呢啲嘅啦。咁卒之咧有另外一個朋友咧就又係學茅山嘅。咁啊佢阿哥咧就有間飛髮鋪嘅。咁啊好多時啊夜晚冇嘢做之後喺嗰度坐啦，咁啊車大炮啊吹下水咁啊。佢阿哥就離開咗啦。咁啊跟住剩翻我哋幾個喺度傾偈啦。咁跟住佢就話又講開頂刀咯喎，係啦。咁卒之飛髮鋪有咩刀咧？得剃刀啫嘛。咁啊佢又話佢有幾叻，我又話我有幾叻。OK。咁卒之就攞把剃刀去試。嗱剃刀真係唔到你講噶啦，因為嗰把剃刀佢根本叫做揾緊食嘅。即係利嘅，係相當利嘅。OK，嗱，其實任何一把剃刀冇剃刀唔利嘅。OK，因為一唔利嘅話，你要刮到出血㗎嘛，係咪？利嘅先至能夠有用㗎嘛。咁啊，好啦，卒之我就用把剃刀去揾隻手嚟去試刀。OK，你控制唔，你停唔到嘅，你淨係可以係啦，咁向前劈嘅啫。OK，咁當時真係試咗十幾下。劈落去隻手度啊！即係你少少都冇事。即係你真係心紅膽壯咗咯，有個前兩次經驗。當時真係唔驚啦，嗰日真係得啦。OK，咁好啦，咁跟住輪到佢反而驚，佢唔敢試。OK，佢係當你贏啦。但佢都係入咗門嘅，即係只唔係佢係另外一個門嘅嚇，另外一個門派嘅。咁所以連剃刀都試過之後咧，咁跟住就你冇得唔信啦。心紅膽壯係啦，真正好啦，直至幾時咧就覺得係以為開始有啲褪咯，後尾就係做咗公務員啦。咁跟住啲伙計都有學呢啲嘅。咁跟住傾開咧，另外一個佢唔係試刀，佢哋仲有啲咩試啊？佢試鋸。哇！嗱，佢話你敢唔敢試鋸？我唔夠膽。佢點解唔夠膽啊？跟住佢哋唔係叫鋸，佢係叫金波刀。佢係叫金波刀啊，即係。金屬有波浪形嘅刀，OK，有鋸齒形嗰種刀，絕對鋸齒，OK。點解唔敢咧？但係其實你要入嘅話，前面都入咗啦。唔敢啊，係痛嘅，你會知係更痛。即係因為知道會再痛啲。跟住仲要係以為鋸嚟鋸，真係鋸唔係鋸一下喎，係來回喺度，係來回喺個肚度鋸啊。咁我心諗冇個必要啊，老友。即係我知唔入啦，我信啦咁啊。咁跟住我唔會再掂啦，跟住唔會再掂啦。OK。嗱咁期間咧就真正試過所謂嘅法門嘅嘢就係呢啲啦。OK，咁啊期間再見到，唯獨就係未能夠滿足嘅話，因為見到有童身噶嘛，係咪？咁啊希望再遇到其他高人啊，更上一層樓啊，去點用啲符啊。咁呢個就之後有機會我哋再講。OK。童身其實應該第一集咧，係咪？係第一集我講少少嘅，係。咁嗱，但係咧呢度就徹底證實咗話俾我聽，佢把刀係真嘅。OK。係。能夠頂刀嘅能力咧，亦都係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帶嚟另外一個問題啦。咁當日白蓮教，白蓮教係刀槍不入嘅。嗱，點解到最尾係啦？義和團嗰度點解到最尾又舉不成軍咧 ？OK，嗱呢個係你問我都冇答案。OK，但係呢啲刀全部真嘅，真係刀槍不入嘅，明唔明 ？OK，嗱佢講舊時嘅槍咧就係。中國嘅槍啊，就一個尖頭嘅槍啦。OK，咁而家你見到啲氣功大師都有啊。佢唔係講洋鬼子嗰隻槍啊嘛。嗱，可能洋鬼子嗰隻槍唔得嘅。OK，嗱，跟住我期間就問嗰啲師傅，咁如果我哋見啲槍係點咧？跟住佢話，如果槍嘅話咧，薄殼係得嘅。嗱，呢大家喺度車大炮嘅啫，就係薄殼，即係話好舊式嗰啲槍咧。OK，就係嗰啲係得嘅。咁全部都係你會知冇佢真嘅啦，佢就話佢見過㗎，我唔係咁信嘅。OK，即係其實大家都係50-50都唔知得唔得㗎喎。槍我覺得係冇乜可能嘅，即係話爆炸咁你能夠去抵受一炸藥係冇可能嘅。嗱，冷兵器我相信係可以得嘅。即係喺你嘅概念裏面係有啲豁限嘅。冷兵器係得嘅，但係去到熱兵器就冇可能㗎啦。咁但係譬如以前我成日聽，即係以前可能多啲人嗰啲古惑仔嗰啲咧，就係學嚟咁。究竟你唔念咒咁俾人偷襲咁，佢又得唔得嘅咧？嗱，我聽過有啲得，有啲唔得嘅。有啲就開頭唔得，後尾就跟住得嘅。開頭唔得，後尾得，因為你未念咒啊嘛。咁死啦！咁如果我俾人偷襲，我就驚俾人偷襲啫。佢哋會念大顯威靈就得㗎啦。明唔明啊？即係要念嘅喎。係啦，佢一感覺真係俾人斬啦，佢可能真係會衝口而出，佢焗住都要念㗎啦。咁念4個字就唔使念成個咒嘅。OK，就念大顯威靈，或者即刻佢係急時急難急喊急應啊嘛。OK，佢哋就會咁講嘅個口訣。OK，咁啊事實我
所親歷其境同埋見喺翻冷兵器就係咁多啦。OK， 如果眼見嘅話，再睇埋啲符書，基本上你冇得試嘅，你唯獨就係到驅邪嘅啦。哦，嗰啲都想睇。咁驅邪嗰啲就變為真係每一個獨立嘅個案嚟啦。驅邪亦都係喺我咁耐嚟計，佢會真係會鋪排嘅。佢開頭會俾啲好輕強嘅嘢你去試。咁你會一步一步去到尾，你自己都驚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即係但係嗰個就鑊新鮮鑊金。係，但係到最尾就係到最尾，我都會感覺係咪我係一個更加有法力嘅一個邪童咧？我當時有咁嘅諗過嘅，即係都仲有質疑嘅。係，因為你可以為你俾啲鬼仔你去試個符，你嗰個可以係鬼王㗎，明唔明 ？OK，咁當時大家都唔知嘅，你主要係可以咁樣去睇咯。所以到最尾，我喺我人生嚟計試咗10幾年，直至95年，我喺泰國遇到其他人，而令到我冇得唔信嘅。OK。哇！咁我真係要慢慢等下你下次講翻嗰啲精彩故事啊！係啦，呢啲其實就唔係希望有人聽㗎啦，都希望就係真係自己做一個記錄嘅啫。OK，係好多謝晒林師傅啊！今日感謝收睇今集天賦圓滿，歡迎各位喺留言區加入討論，同埋 like share 呢條片，同訂閱呢個 channel， 同埋亦都可以撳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！